組製作嘅思享會，我係今期嘅主持人 Eva Lam，嚟自 Positive Chapter 嘅。咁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嚟自 Power Chapter 嘅 Vinny，咁啊 Vinny 爸爸我哋叫佢做 Vinny 爸爸嘅。咁 Vinny 爸爸咧做家長嘅正向教育嘅喎，咁從事呢個正向教育咧已經10幾年嘅經驗啦。咁今日咧我哋嚟訪問下佢，佢點樣通過正向嘅教育咧，令到家長咧就可以教導好佢哋嘅孩子咧健康嘅成長喎。咁你知啲小朋友啦，除咗喺功課上嘅問題啦，咁可能心理上面啊、人際關係上面咧，都會有好多需要咧家長去支持嘅。咁 Vinny，咁不如同我哋分享下你嘅正向教育係點樣支持我哋嘅家長咧，去教導好佢哋嘅小朋友嘅？好啊嗱。其實而家我諗我哋做家長啊，我要面對嘅問題係真係非常之多嘅。咁啊，包括有即係小朋友嘅學業啦，又要諗教養啦，跟住又驚咧佢唔夠，要俾多啲嘢去做啦，跟住咧又驚佢太多，又驚好大壓力啦。其實做家長咧，簡直係呢個係好喺個罅隙中求生嗰個嘅方法嚟，都好掙扎咯，好辛苦。咁啊，我諗大家家長都知㗎啦。咁啊變咗好慘啊，即係唔知點樣有出路。咁啊，其實正向教育咧，就係正就係幫家長去揾出路。我哋點樣透過一個正面嘅方法，咁啊唔係一味去讚小朋友好喎、掂喎、叻喎，push 佢做多啲，而係反而咧就係透過我能夠係停一停、諗一諗，點樣咧用一個正確嘅正向嘅方法咧去教小朋友。咁啊，家長同小朋友咧，甚至乎咧我哋教育工作者都係得益嘅。OK，例如咧，我哋點樣正向去教導佢哋咧？嗱頭先講過啦，例如話我哋並唔係一味話可能跌低，咁我哋一味話冇事嘅，起身再嚟過，咁呢個一味齋鼓勵咁樣。我哋好似好正面，但係其實小朋友好需要咧係有一個緩衝嘅時間，等佢哋真係可以嚟話整理下情緒啦，整理下自己嘅感受啦。我跌親喎，我會痛㗎嘛，咁佢能唔能夠真係開口講個痛咧？咁其實咧呢樣嘢咧，對於小朋友將來去咧發展去抗逆嘅能力咧係好重要嘅。咁你識講痛，即係識講唔好啦，識揾限制喺邊啦，識得表達啦，其實都係正向教育嘅一部分嚟。好啊，呢個即係你容許個小朋友去 make mistake，係冇錯。從個錯誤裏邊咧，佢學習點樣去抗壓，點樣去成長。哇！呢個真係好有意義啊！咁喺現代嘅社會裏邊啦，咁啊家長即係唔止要照顧小朋友啦，係咪？咁仲要教育小朋友喎。咁呢個學識呢個部分都好重要啊！咁 Vinny，你覺得喺正向教育喺實踐上面咧，會遇到啲乜嘢挑戰咧？其實挑戰都唔少㗎啦。我諗我哋喺學校環境層面上面咧，學校本身都係一個好高壓嘅一個地方啦、群體啦。咁但係你問學校都唔想㗎喎，佢哋都可能我盡量希望俾個開心啲嘅、輕鬆啲嘅環境學生。但係咧往往都好難做得到呢樣嘢。咁翻到屋企啦，家長又係嘅。我好想俾一個好舒適嘅環境啊，盡量放鬆。但係有咁多功課啊、測驗、考試嘅情況底下，仲要有呢個課活動啊嗰樣嘢，你會好難真係做到放鬆。點樣攞到個平衡咧？呢個真係好要學校啦、家長啦，同埋咧我哋嘅學生3方面一齊去做。咁所以我自己本身嘅理念就係我要令到3個持份者，咁啊學校、家長同埋我哋嘅學生都能夠認識正向教育係啲乜嘢，係啦，點樣透過呢一種嘅方法，大家攞一個共同嘅語言出嚟，咁啊大家無論喺學校環境啦、屋企環境，甚至乎學生自己學習上面咧，都能夠用同一種嘅氛圍去學習，咁先至能夠達到成功嘅。咁即係話唔止家長要正向喎，冇錯，學校都要配合到喎。咁喺實踐上面即係方面咧，你點樣可以令到呢3個群體都可以可以實踐到咧？咁當然啦，係適當嘅培訓都需要啦，即係例如喺教師培訓方面，係盡量去做一啲正向嘅教育啦，點樣利用品格去抗壓啦、抗逆啦。咁而家長咧係透過家長教育啦，即係講座啊或者啲嘅課程咧，令到即係個家長能夠即係正確去運用一個正向嘅技巧。咁無論係喺個逆境嘅環境裏面，點樣能夠真係同小朋友可以相處啦。咁啊學生咧我會比較着重嘅咧就係佢哋自己個品格嗰個嘅建立。其實我每個人都有品格嘅，你點樣發揮品格出嚟？咁我哋點樣透過可能讚賞啦、接納啦，去令到咧小朋友嘅品格能夠提升。當小朋友有品格咧，佢自然能夠發揮品格咧，去對抗佢嘅逆境。咁啊3個地方都用唔同嘅方式去做一啲嘅培訓，咁啊先至有進步嘅空間。OK， 哇，咁都幾好喎！即係你一個培訓又要做學校，又要做小朋友，又要做家長嘅喎。OK，咁你覺得最大嘅
學校歡唔歡迎呢類型嘅培訓嘅咧？嗱，基本上學校咧，佢哋對正向教育呢樣嘢咧，係都非常之係好正向嘅，係啦，好正向。咁佢就當然佢哋都好希望透過類似舉辦唔同嘅活動咧，能夠幫到學校去減輕下佢哋嗰啲壓力啦。咁佢哋雖然我可能制度上未必完全可以配合啦，但係其實每人做少少、做少少、做少少咧都好多㗎啦。咁例如話我哋可能好簡單嘅小舉動，即係你話我哋鼓勵下我哋嘅老師，喂小朋友犯咗錯嘅時候，我哋會點樣同佢講啊？究竟係你唔啱要罰你，定還是其實你都好努力㗎啦？下次可唔可以好啲咧？咁樣即係其實好簡單，我哋將啲句子 reframe 已經係一個好達到一個正向效果嘅方式。咁啊，呢個就要慢慢提啦，同埋就係要學校都肯去做。咁通常學校都肯做嘅，不過要慢慢一步一步嚟。呢度都幾顛覆我一個傳統教育嗬。係㗎。因為即係講真都好繁忙㗎嘛，學校裏邊邊有咁多時間咁啊？咁呢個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挑戰嚟㗎喎。冇錯。係嘛？咁未來咧，你覺得喺正向教育裏邊咧，未來個發展或者你會遇到啲咩挑戰咧？其實咧，我諗我哋就算係做正向教育工作嘅教育者咧，都遇到一個問題就係你一個人能夠做到幾多嘢咧？係咪？即係你冇可能話我去講好多唔同嘅講座都未必可以真係做到啲嘢出嚟。咁我諗其實我都有下思考過，究竟其實而家學生或者呢個環境需要啲咩？咁我覺得如果能夠令到學生能夠提高佢哋自己嗰個嘅思維。尤其是能夠訓練到佢哋有成長式嘅思維咧，咁好多時候佢都會自己去諗點樣去進步嘅，係啦，成長式嘅思維，係啦，呢個思維能夠幫到佢哋真係諗點樣可以喺無論我哋嘅生活喺高壓嘅環境可以自己做好啲啦，點樣去改善環境啦，點樣去將啲冇可能變成有可能啦，係會減輕咗佢哋本身學習嘅壓力啦，又或者佢哋面對緊而家好多負面嘅一啲嘅阻撓。咁啊，呢啲咧都係可以幫到手。咁我覺得提倡一啲成長嘅思維係都好有效嘅。OK，我都聽過好多學校，其實好多小朋友咧學習上面去到個壓力都好大嘅。咁喺呢個正向嘅思維上面咧嘅成長，我覺得對佢哋嚟講都係好需要同埋好重要咯。咁家長點可以配合到小朋友呢個即係呢個成長式嘅思維嘅發展咧？嗱，我諗家長就要放手啦。即係一定要真係要放手，你好似同我講咁啊，啱啱要學習放手。每人都學習緊，其實我哋要學點樣放手啊！即係無論任何年紀嘅小朋友，佢都有一啲挑戰嘅。咁我哋有陣時好即係可能生活好壓力好趕，咁我哋喂你慢慢做，不如我幫你搞掂埋佢，唔好阻住啦，係咪先？大家都可能好心急，但係我哋會唔會俾時間？真係俾時間小朋友慢慢長大，慢慢試。有啲嘢係做唔到嘅，今日做唔到唔緊要，我俾機會你自己做到。咁呢個放手係好緊要嘅，係啦，你點樣去俾耐性啦，去做呢樣嘢都好緊要。咁啊，家長就要考慮，即係要訓練呢樣嘢。OK，咁啊，Vinny，你入咗 BNI 幾多年啊？我係第二年啦。第二年啦，你喺 BNI 我哋呢個地方裏邊點樣可以幫助到你嘅正向教育嘅發展咧？嗱康有一個理念好難做嘅，係啦，咁啊當然啦喺 BNI 裏邊有好多唔同嘅都係做緊教育嘅工作者啦，其實咧大家有呢個好同行嘅感覺啦。其次咧，我哋都可能喺一個嘅同行裏邊咧揾到好多合作嘅伙伴。咁我自己咧亦都係啦，咁啊透過咧呢個嘅地方亦都揾到一啲好優質嘅合作伙伴。咁啊有啲嘢咧我哋由0去到1咧就好難嘅，由1去到變2都好難嘅。但喺 BNI 裏面咧，我可以1加1咧就唔係2，可能係3都未定。哇，係喎。係啦，咁喺呢啲嘅變化咧，同埋呢啲嘅挑戰啊，呢啲機會咧，其實都係幫到我，可能有好多新嘅 idea 走出嚟啊，去將我哋自己嘅理念再推得好啲。聽你咁講，你應該都揾到一啲實際嘅合作伙伴㗎咯喎。係啊，有啊，我都覺得好好啊，個感恩就係有揾到啲，因為其實我哋對學校啦。我哋就好想就有一啲好長期合作，都係學校嘅一啲嘅 partner 啦。咁我喺 BNI 裏邊，我都真係揾到有一個 partnership 啦，係同佢係長期可以入學校去做好多工作嘅。哇，好好啊！即係真係嘅，做教育咧好多時我哋都係單打獨鬥。冇錯啊。咁但係嚟到呢個咁多群組嘅地方啦，即係一個咁資源豐盛嘅地方咧，又真係可以借下力咁，唔使咁孤單啊嘛。我似一個管子啊，而家係一個管道咁樣咧，即係我呢邊係通學校嘅，咁我有個管，咁咧如果喺呢個地方有一啲好優質嘅教育嘅一啲嘅點子，可以透過呢個管道就去學校咯。好好喎，咁你揾到合作伙伴啦。咁我想問下你啦，咁你
仲需要一啲乜嘢嘅幫助，或者即係我哋咁講咧，你需要啲咩 referral 咧？嗱，我覺得做教育咧就唔能夠墨守成規嘅，咁需要咧有好多新嘅 idea 嘅。咁啊，我係好需要更加多咧，就係一啲嘅有心教育嘅群組嘅人啦。咁啊，另外就係佢哋本身有呢啲你哋可能係用課外活動形式入學校嘅。咁對我嚟講咧，可能咧加上我哋正向教育喺裏面咧，就會變咗一樣新嘅一個項目都未定喎。咁所以咧我相信我好需要咧，就係有好多係教育嘅點子可以供應俾我嘅。係啦。哦，即係可以整合一啲 idea，然後冇錯再入學校。譬如做課外活動嘅你都得嘅喎，咁都可以揾阿 Vinny 咧 Power Chapter 嘅，記住。咁阿 Vinny 咧同你去合作下，傾下大家點樣可以咧透過佢呢條管道去入到學校去發展喎。咁今日我哋嘅時間都差唔多，好多謝 Vinny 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我哋下期見，拜拜。